但係但係只要你嗯用呢個態度去咧，好多問題都可以解決。但係如果你一個不留神，帶有啲負面諗嘅嘢，最容易喺呢個行業就係兩個字，中文字啊，放嗯棄，嗯，係咪啊？所以咧，我哋係好用。同啲 partner 講，一定要堅守你嘅目標、你嘅意向，所有嘢都會經歷嘅，係嘛？我哋人生長大嘅時間都面對各種唔同嘅挑戰，譬如行路都會跌親啦，唔通你唔行路咩？即係咁講。嗱，呢個係，但係你要行前，你就要學習行路噶啦。咁所以第一個心態裏邊咧，我係集中喺呢樣嘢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冇嗰個心態，就算我送到一個好大嘅禮包喺你面前，你都冇能力去攞嘅，因為你睇嗰件事係同我睇嘅唔一樣。所以成長啊，阿 Kim 成日提起我哋個人一定要成長，就係透過我哋行每一段路，無論嗰段路係幾難行幾易行，都係一種經歷嚟嘅。咁我哋先有能力去帶動你嘅團隊，因為我哋成日講以身作則啊嘛。你都做得唔好，邊度會有人跟隨你嘅腳步？我哋呢個平台呢個類模式嘅生意啊，我哋係做複製啊嘛，借力啊嘛。咁又唔敢複製你嘅，複製唔到，又借力唔到。咁我點去維持我嘅工作落去咧？咁所以要喺度發展非常之容易，但係亦都係可以好難嘅。我哋成日講過咩啊？易學就難精係嘛？中國人有句話，學就好易啫，做得叻咧唔容易嘅。首先我比較英文有另外一句，英叫咩啊？文嗰句咧就係practice make perfect，即係你頭先多佢就 工叫做咩啊？工多藝術啊！yes，工多藝術都係，但係記住喎，個工咧要做多啲喎，哪怕做得唔好喎，每一個世界上一個優異嘅工種或者工作成功咧，都係經歷過琢磨嘅、雕琢嘅，去挑黑絲咁樣，冇人天生出嚟嘅，甚少嘅。咁所以如果你話要我講好長嘅，但今日 share 俾大家咧，就係你個心嗯，態。心態來自咩？正面睇嘅事，要你睇個方向咧，係要正能量多啲嘅。呢個咧係維持你啊喺度堅持落去。記住呢個生意只係冇失敗嘅，只係放棄嘅啫，得唔得？OK。得，梗係得啦，好多料啊！你令到我回想起咧，就係我當年做，你講話要有老闆嘅心態啊，所以而家都係一個就你農曆新年啦。咁樣我嘅即係做自己嘅傳統生意嘅時候喺馬來西亞唔單止一個公司啦，我同一時間經營兩間公司。即係點解會經營兩間公司呢？係因為第一間公司開始麻麻地啊，先正再整多一間公司出嚟。原來係咁大劑啊！到過年要俾花紅嘅時候，真係頭痕啊！我走去點樣呢？就係諗計仔，因為自己嘅生意嘛，邊度可以話放係棄就放棄？又有鋪面喎，又有好多即係工人啊，要愛等我開飯㗎，係咪先啊？所以嗯就諗到要包啊呢包埋個呢禮籃啊！包容嗱呢包埋禮籃嚟俾啊錢佢哋啊！呢度我可以分享少少嘅我啲個人經驗。舉個例，嗯當你有團隊嘅時間，難免喺團隊裏邊咧，喺工作或者喺個譬如產品啊其他方面都有一啲小嘅問題可以咁講啦。但係好多時啲人啲 partner 就衝晒上公司，可能有好多嘢要求公司點樣改。但我通常就會過咗我關先，我一定會將件事即係盡量去協調到係冇事發生為止嘅，或者我承擔得係好咧，我自己承擔。點解？因為你係老闆嚟嘅，盡量少公司多壓力咧。即係公司其實已經做咗幫咗好多。我哋嘅身份係咩啊？我哋中間嘅一個叫我哋可能叫分銷商又好，中間一個拆家或者一個老闆好啦。我哋透過 Free 呢個平台，俾咗好多資源我哋去發展我哋嘅事業。我哋應該係承擔咗喺中間某一啲我哋盡到力嘅承擔嘅責任，咁啊協調呢個先係我覺得係我嘅責任嚟嘅，所以我係好少咧去公司嗯。去做其他嘢嘅。總之，我啲 partner 都經咗我手，已經啲事都發晒，冇乜事發生㗎啦已經。呢個係個心態嚟嘅。係，你講到呢度，令到我諗到就係做呢個。
做呢個生意嘅時候，我哋會面對係團隊啦，但係人就好多種嘅，一種米咧就養百有百樣人。樣人。係啊，所以就有好多入嚟就馬上就經營呢個生意啦，心態幾好啦，可以更加好。有啲入嚟咧就帶住自己以前嘅嗰個學習啦，仲有咧有啲入到嚟就即係就以為係OK，我而家就係幫你去發展呢個生意，令到你發達，所以嗰啲心態就係奇奇怪怪嘅。哦，不過我哋呢個生意呢，我哋呢個生意就係我嘅學習咁多年嚟，就係要幫助人去克服佢哋嘅問題，咁樣我哋呢，就係做呢個生意就會順暢一 OK。啲，所以就係要幫人。哦，你講順暢咧，我大膽啲分享少少我啲一啲睇法啦嚇。嚟啊嚟啊，大膽啲，大膽啲，嗱，放啲啊！好多天生人咧喺呢個行業裏邊咧，就叫做咩啊？點解咁多朋友都喺呢個行業裏邊唔能夠叫咩啊？面對好多問題，其中一樣嘢就話，因為你好似湊仔咁樣湊啲我哋嘅 partner。其實我嗯可以分享俾你聽，我哋呢啲嘅生意咧，我哋嘅平台調翻轉頭嘅喺我嚟講，我係篩選啱我揀嘅人，因為喺我哋嘅平台裏邊咧，其實揾到5個足夠實力嘅 partner 已經係唔得了，所以其實我哋人生識嘅朋友揀5個，其實係咪好難咧？唔難。唔難嘅，但係我哋好多時係走錯方向，即係千方百計揾唔啱 channel 嘅人，聽唔聽明大家？所以有時有時真係揾人同埋人再揾人嘅時候，再深入浪落去嘅時候，你浪控制費咗好多唔到啊！時間，你控制唔到浪費好時。究竟係邊種人嘅所喎。以我哋做一個創業家，要有一個好清晰嘅模式、清晰嘅要求，去挑選啱我哋合作嘅伙伴。我係咁樣講嘅，因為好多時喺我過往裏邊咧，當然人多好，其實呢樣人多唔係等於係同頻嘅人，你會用咗好多時間揾錯對象，做錯工作，浪費時間，跟住從而咧你就會咩啊？即係勞心勞力啊，氣餒啊！我好少講負面嘢，但係所以鼓勵大家 partner，如果你要成功，你最好做一個動作，每日都黐住你有能力嘅上屬。叫咩名啊？唔係個上屬拍門口，冇人問你嘅，有咁你就時唔係上屬係正面啊，有時下屬更加正面嘅，呢啲叫做底部點火啊，所以咧嗱，咁我底由底上屬咪咧，咁樣燒咁緊上啊！所以我鼓勵啲有能力或者好想成功嘅partner 咧，往上揾到你最有能力嘅 leader 係幫你，因為你可以直接影響緊可以成個組織嘅，明我意思咩？如果你所以講話如果你講話向上去揾，咪即是係只要自己要響呢一個行業走得落去嘅，走得有力嘅，咁樣你就會知道邊個俾到你力量。係啦，係啦，咁所以樣我又要再問你差你一句，就係你話講要揾到有5個核心嘅，即係志同道合㗎啦，心態啱嘅就已經夠啦。咁樣呢5個係咪必然一定要係自己嘅第一代呢？盡量最好喺我計劃嗱，有時事與願違嘅。阿 Kina，我哋過來人啦，你揾到5個咧，笑晒口啊！如果頭一代一個 Devil 賓嚟咧，5代哇，一個 Samson，一個 Harvest，一個 Patrick，哇，一個唔得掂啊，一個和平咁咪係嘛？嗱，係哇！世界上係咪會好少發生咧？其實有嘅，全世界好多嘅人，我哋應該用一個咁嘅心態去持續去挑選啱嘅 partner。咁我哋其實喺過去15年啊嘛，我就學咗好多嘢，時間精準，做啱嘢就啱噶啦。咁所以嗱，好啊，點解會5個咧？嗱，大家知我哋嘅計劃。而家我應該馬來西亞係咪都出咗新個 promotion 啊？你哋嗰邊唔好介意啊。係啊，有啊。係咪5個啊？係咪都係5個啊？嗱，係咪根本就配合咗我哋嘅計劃？其實公司已經係一早俾晒一個成功嘅藍圖俾我哋睇㗎啦。即係我哋唔使諗咁多，跟住個公司計劃係起就得㗎啦。嗰啲樓，我哋做好我哋嘅 foundation，可能咧用1年半年做好 foundation，就揾咗5個，5個裏邊出5個，5個出5個，咁就會產生咗幾十人至幾百人㗎啦。其實嗰個基礎奠定好咧，
你高樓大廈就咁一路咁上去，好快速。所以大家咧，可能呢個平台或者呢類生意咧，頭一兩年咧，可能未必速度如你哋所願，但係我見證到後面嘅爆發力咧，就算你頭一兩年爆得好快咧，做啱做唔正確嘅嘢咧，人哋可以喺第三四五六七八年係咁追上嚟嘅，仲要追得好多同好快添，眼見到啦。所以做好基礎。今日我哋嘅平台啱啱其實都好年青，開始打緊地基。我哋又打地基，我哋嘅公司又打緊地基，系統又打緊地基。只要咩啊？你有參與就得噶啦，你同步成長啊！千祈唔好半途而廢。冇錯。呢個半途而廢咧，係正正咧係會影響到好多人嘅。所以大家我哋呢個平台或呢類型生意都有好多唔同嘅格式模式去，唔可以一竹篙，廣東話叫一竹篙打一船人。佢係咁樣，佢係咁樣，我哋唔係咁就唔係咁噶。我哋天時地利人和有晒，公司嘅產品好，平台好，有我哋咁傑出嘅龐大嘅領袖團隊喺度，係唔係一個？係好多領袖，傑出領袖都帶住我哋，而家非常有經驗。其實世間上或者喺而家全球，起碼我見唔到有先咯。缺一係啊。不可，係啊。係啊，我係即係加盟阿 Kim 嗰陣咧，就開始 tree 嘅時候嘅心態係咩？其實畢竟大家都係響前平台做到都有一個職位，講唔好話講嗰個評級啦，係咪有心去做一個生意，評級啊、收入啊，我哋嘅看見已經係見到好多。不過今次不得不能啦，同阿 Kim 再嚟一次，係因為國際領袖咧就揸住一個航空母艦行過啊！即係我係咁樣形容呢件事咯。因為我要愛開始嘅時候有啲阻滯就係有啲意見啊，就係唔好啦，即係做好自己本來做緊嘅嘢啦。不過我真係非常之不捨得咧，就係可以容許阿 Kim 咁樣響我咁樣揸住個航空母艦咁樣行過，我都唔上，我會覺得我好遺憾啊！你知唔知啊？又可以同佢學習啦，同佢真正去開始呢一個three 咯。今次，所以我覺得係錢都好難買，一生人只係得一次機會。所以講到呢度啊，頭先你話講我哋做嘢嘅時候咧，最緊要就係有頭有尾啦，要愛即係做呢個生意要走到尾，所以令到我諗起一個故事啊，就係呢一個兔仔同埋烏龜嘅故事。你咪講啊，頭嗯先走到即係好快好快，可能都會有啲人會係即係我係咁嘅理解到少少，就係會嗯停頓啦，然之後以為自己贏緊啦，抑或係驕傲啦，定係自己係不得了啊！咁樣就個嗯，烏龜咧，就係不斷咁樣係行嘅，不斷日日都去做，每一日都係做同樣一樣嘢，不斷去行，不斷去行，佢唔會去過問啦，足之佢竟然可以贏到嗰個兔仔，其實係咩心態啫嘛？對，絕對認同啊，Kina。龜兔嗯，賽跑個古仔預言係嘛？哪怕你今日係開始跑得最快，唔重要，最緊要目的地大家都會到嘅，冇時嗯，間限制，快到當然高興啦，慢亦都唔會有損失，因為每個人每個機會都有時間嘅一啲過程衝，唔好話衝突，係叫話時間過程裏邊有啲事物係可能會走得快啲嘅，但係最重要個目的地仲喺度會等你嘅。我覺得最可惜嘅咧就係跑跑下，你頭先講啦，就放棄。所以呢個我就有第一、第二次喺呢度。你講到呢度，我要問一樣嘢啦，我要問點啊點啊？一樣嘢啦，就係如果跑跑下，有一段期間咧，就會覺得擠塞啊，自己會塞啊。呢個行業係會好多人會有呢個情形嘅，即係佢會覺得塞，佢會覺得難約人啊，即係所以有咩嘢情形之下，有咩突破係可以令到佢可以繼續再前進呢？當佢擠塞嘅時候。你所謂嘅擠塞係邊一方面啊？係心態啊、做法嗱，啊、團隊啊、發展啊。其實呢一樣好簡單。頭先我第一個答案已經答咗㗎。你嘅心態嗱，如果大家當呢個平台呢個機會係你唯一嘅機會，第一樣嘢嗱已經唔同咗嘅。
人咧係好正常嘅咩啊？心多，諗下呢嗯，度左，諗下右，但係係，往往呢個就代表咩啊？隻兔仔啦，嗯，係咪？即係龜兔咧就龜，唔知我係跑得慢，但係我就係想去嗰度地方嗰個地方嘅啫。所以你唔好騷擾我，我行對去要以我方向。往往喺過去呢十幾，唔好話十二十啊18年裏邊，我係留意到嘅，絕大部分成功者個 focus 係好難去影響佢嘅。你點拉佢都唔會落車嘅。但係有啲朋友咧，就是有少少聰明啦，咁啊加咗少少判斷啦，又加咗少少唆擺啦，又加少少環境影響啦，咁加加埋埋咧，小病就成為咩啊？大病。累積成為大病。我成日講大病咧，就跳落去睇睇。每次佢跳落去睇睇，咁咪慢咗咯。隻龜就咁行下行下，龜係冇停過嘅，一路爬上去。咦？點解你會快過咁多？梗係啦，落咗去食下雪糕，飲下奶茶，睇下場戲，再翻上嚟，咁咪輸咗咯？係咪咁講？我喺過去喺我以往嘅發展裏邊咧，我係睇到人跑得快唔重要，我最緊要我係冇停過。咁冇錯，最後我都會跟上去同一條大路裏邊行嘅，因為我哋嘅平台係冇限制人成功嘅，喺傳統嘅工作裏邊咧係有限制嘅，可能得一個位、兩個位、三位，尤其傳統工作裏邊係咪啊？得一兩位三，你上咗去要等人落台先有機會再上台。但係今日係，你有能力幾時都可以上台，對唔對？咁簡係，單啫。Kina，你總一年上台，我第二年我再上去都得，我再超越你都仲得，因為你慢咗，係嘛咁簡單。所以呢個係非常公平，我好開心認識到呢個平台呢類型平台，因為阿 Kim 引薦到我啦，所以我喺我嘅腦袋裏邊咧已經完全對傳統嘅工作係非常之唔係好願意噶啦，因為咁自由、咁開心。冇壓力，仲有機會令到我超凡自由，又健康，又年輕，冇壓力啦。我插多少少話題俾大家，因為咧要練，大家可能都有好富有或者其他，可能時間都仲有，但係其中一樣嘢健康咧，就要趁早啲嘅時間咧，要保持。我哋個平台裏邊，就算你未曾達到好大目標，或者你時間未必太自由，但係你一定係透過我哋嘅科技，令到我哋嘅人健康啲、開心啲。因為人類冇壓力，心態好，自然靚仔又靚女後生，係咪？而家出咗我哋新嘅 GOP 添，哇！你哋好啦，Kina 你係用緊啦，我知你有知喺度嘅，我就仲等緊嗱。台上我哋。我唔知呢度有十五支添喺我哋度。呢度裏邊咧，嗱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啊，大家加油啊！嗱，依家咧我都想抽少少時間，Kina 分享少少分享少少嘅新產品嘅一啲威力俾我哋聽下，好渴望，因為用家啊嘛，最正係，確答案。咁嗱，好似點解我頭先講嘅問題咧？我哋有財富、時間同埋自由三種形成，應該係人生嘅大滿貫。即係最贏得最多噶啦。咁啊，我好坦白喺健康，我已經非常係自豪噶啦，已經。咁啊，頭先你話咧，Kina 你叫咩話？哥哥你弟弟又話，我肯定我唔知啊，我肯定我大過你。我話肯定你係我妹妹。係，嗱，我同你講，嗯，如果香港退休年齡，我9年前已經退咗休啦，限制年齡。我女今年30幾歲啦，我哇，30歲先生我女嘅。哇，哇！你真係好年輕啊！你絕對有我基因係自豪嘅。嗱，做呢個行業嘅，絕對係一個非常之我啱嘅人我仲選啊！有4個月我就65歲啦，你真係似40幾歲啫。所以線上嘅朋友，年齡不是問題，心態、健康、財富、時哇，間都係令到你人生更加充實同美滿嘅。所以點解我選擇呢個行業？透過呢10多20年改變我哋人生。頭先 Kina 有所講啦，都改變咗一生，咁啊，自然改變成
成個人添。所以點解會放棄咧？我哋咁好話產品。好啦，呢個時間咧，我就邀請啦 Ken 啊，你講下我期待嘅產品。我想問多你一樣嘢喎，我睇到有時間，我仲想問多你一句喎，因為係點解咧？其實真係捉到你，即係捉到你又好，邀請到都好啦。總言之，就係有想愛問你取經啊，就係係喺呢個行業咧，就係好多人做下，做嘅時候就會係有好多計仔啦，有好多大計啦。點不知真真正正做落先正面對到呢一個情形。所以當佢哋面對到挫折嘅時候，佢哋就會開始去疑問自己，究竟呢個行業係咪啱我做啊？定係即係有啲伙伴開始係頹喪啊！咁樣你如果遇到呢啲人，我哋一定遇到嘅呢條線上，無論你發展第3個人、7個人、78個人幾多好，你一定會遇到呢啲人。你會點樣去同佢哋去溝通啊、鼓勵啊，定係令到佢哋去即係對呢個生意有翻信心咧？OK。你所謂好多計仔嘅意思，即係話佢諗咗好多方法出嚟發展呢個事業。佢嗱諗咗㗎啦，揾咗好 OK，多人㗎其啦。實咧好正常嘅。我話俾大家聽咧，過去咁多年見到無數嘅人咧諗方法，好嘅，頭嘅出發點係好嘅，但係喺我嗰個其中係我嚟嘅，我都諗到個計仔。但係原來咧，我哋用咗好多時間去實踐自己未成功過嘅一啲方法。隔離台有一個已經成功咗個方法，已經做得好出色嘅，咁你用自己嘅方法去試行一條路啊？定話已經有條路已經去到山頂嘅條路，你唔跟住行咧？開始嘅時候我都係唔係好明嘅，但係我用咗3年時間都實踐唔到我想諗嘅方法咧，最後我都求教我哋嘅前輩啦，我哋嘅系統創辦人咁樣啦。咁佢話跟住系統行，因為呢個生意咧已經有成功嘅模式㗎啦，唔需要自己創造嘅。如果創造，恭喜你，有幾多人可以重新創造？尤其由你開始先。今日大家參與已經都叫做應該有無數或者有多少人喺我哋嘅平台裏面發展咧？你係一個 A plan 一個 B plan C plan D plan，好似炒雜菜咁樣，簡單啲嚟講，炒到亂晒龍嘅。咁原來已經有一個好好嘅例子俾你，即係如果我成日用一個運動員，一個世界級嘅奧林匹克運動員、冠軍運動員，你覺得佢厲害，定話係個教練厲害啊？哇！呢個好深奧喎。你話個教練教練運動員就已經識咗好多嘢㗎啦噃，係教個教㗎喎。練簡單啲，個運動員自己練習攞唔到世界冠軍，多咗教練就攞唔到世界冠軍，簡單。即係兩個都 win-win situation 啦，大家都贏啦。你可以咁講嘅，缺一不可。你就算你幾叻，都要有個好嘅教練去教育你、帶領你。你留意，冇一個冠軍嘅項目裏邊咧係冇教練嘅，一定有嘅。呢個行業亦都唔例外。你自己單打獨鬥，你係做唔到一個好強嘅效果出嚟嘅。但係已經有，即係呢個教練訓練每一個都能夠成為世界冠軍嘅。你今日你想落世界冠軍，你跟唔跟佢學啊？你就要揣摩咯喎，睇下 YouTube 咯喎。我成日講睇 YouTube 識做嘅，唔使請教練做啦，係咪？皮毛可以。以前我真係入嚟嘅時候咧，係有人帶，不過有人介紹，不過佢唔係好投入，我就需要愛係深入了解啦，再學多啲嘢。咁樣我就喺呢一個 YouTube 就揾到好多領袖啦，甚至乎 Kim Hui 係其中一個。我就會係即係鎖定呢個目標，唔需要識呢個人，我就即係佢講咩我都會聽話照做咯，我都會可以做得到。所以我要求你講。所以我仲即係打蛇就隨棍上，再問你一樣嘢，就係而家出邊有咁多公司啦。如果係團隊有伙伴係即係心多嘅，去即係去即係睇第啲公司定係攞嚟即係你當你一睇你就有得比較你又會甚至乎係即係會可能會試產品定點嘅樣，你會點睇呢件事啊？嗱，其實我開心嘅，因為呢個行業引證咗係永垂不朽啊！不斷都有公司嗱，如果個行業
即係得一兩間公司，其他冇人會參與或者發展嘅。啲老闆我講啊，即係唔嗯使做啦，呢個行業式微啦，即係等於而家嗯買電動車嗱，個個生產商都做電動車，就要做舊嗰啲咩？即係話個嗯市場已經萎縮緊嘅嗱，即係證明咧，我哋呢個叫做網絡行銷嘅平台咧係百花齊放嘅。咁但係當然咯，行行都有優勝者，有啲平凡者，有啲劣質嘅嗱，呢個就要考眼光啦。考眼光，嗯其實好多人成功，你留意，因為咧大部分都要堅持先呢樣嘢。如果唔堅持咧，你要俾時間消化嘅市場，你仲要消化埋你喎。你要有能力去認知成個市場。如果新嘅朋友咧，我諗都係一個篩選嚟嘅，因為人我成日講唔跌過唔知痛，係咪？知道係咪？但係我就咁睇法。頭先所講嘅，如果已經有一個人咁成功，嗱，我哋個成功佢參與嘅時間、參與嘅公司平台有冇理念、有冇使命感，我哋睇唔到嘅，做嗯落先知嘅。你參加團隊有冇愛心，有冇關懷，有冇勾心鬥角，有冇好多唔同嘅嘢喺度，就要參與咗先知嘅。如果你今日已經覺得呢樣嘢係你而家參加嘅團隊冇噶啦，咁你做乜冇呢個險咧？因為我哋嘅行業其實冇乜規管嘅，靠自律嘅，公司係唔會係啊。管你哋嘅。咁如果你都唔自律，你跟你嘅人都唔自律嘅。嗯，你令到我會係愛講就係依件事，我咁睇去，如果係去即係睇另外一間公司比較，甚至乎係用都好啦，係好多人都係用唔同嘅產品，就好似我都會用A 公司嘅洗潔精，我都會用咩公司嘅一個抹地水。不過嗯就我嘅目標，我真正嘅工具要愛揾即係呢個退休計劃嘅，就係 Tree 呢一個工具啦。我會揸住鎖實揸實呢個態，係呢個 Tree 嘅工具會去到我愛嘅目的地，就係我嘅退休嘅計劃。，OK，所以講到呢度，我會覺得就係無論你去到任何地方，你都仲係要發展，你都仲係要會面對高高低低，會面對一啲係有時人係咁嘅喎，開始嘅時候會好夾，之後咧就會係覺得哎呀做咩好多問題出現，然之後就會覺得唔啱，就奇奇怪怪嘅聲音出現。不過拉翻你哋嘅諗法啦，如果我哋呢度分享，就係你去到任何地方都係一樣嘅，每個家庭閂埋門都有佢哋嘅家家有本難念的難念經，的經。仲有就係話語就係講嗱沒即係邊一個屋企嘅鑊頭嘅灶底係唔黑㗎，即係呢個水得家得鍋不稀，係咪呢句？OK 咧，係，所以都係會面對一樣樣嘅嘢嘅，所以我好相信大家都取到經啦，同Vincent 今日雖然係好短嘅呢一個暫時我哋係40分鐘啦，而家就輪到我啦。你嗯，哋係咪想要知道我最新嘅我想知。update 啊？咁樣我係12日之前咧係開始 GLP 嘅GLP by three。OK，我喺呢度要公開講嘅就係、最好我哋就係講 GLP by three 啦，因為如果你講 GLP three 咧，人哋會混淆變咗係 GLP 嗯 one，所以 Yes，最好就係 GLP by 大 three 師，就好安全啦。by three，即係我哋 GLP 係 three，所以呢個係我哋嘅核心伙伴咧，我哋講出嚟嘅時候嘅建議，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所以我係12日之前，我攞到呢一個GLP three 啦，咁樣就我開始啦，開始滴啦。第一日我係即係3點開始，3、4點開始滴開一個滴管啦，即係3.4嘅一個滴管嗱。嗯，So，我今朝未滴㗎，我而家滴俾你哋睇下，口感真係好正。你講佢有咩嚟嘅？橙，佢又唔係又有甘嘅喎，甘甘地嘅味道，所以佢唔腥嗱，好好食下，感覺好好。咁樣我就係4點開始咗之後，聽日我 test 啦嗰個磅咧，
我落咗2磅。呢2磅我就覺得太難以相信，我4點先正滴，到聽朝我磅咧就少咗2磅，以此類推就每一日都係1磅啊1磅2磅咁樣落，到今日係去到8磅9，你知唔知8磅9係幾多啊？我已經 check 咗啊！嗱，呢個係半個加侖嘅奶啦，我哋多數係一個加侖係好大噶嘛，美國嘅加侖。我嘅身上攞開2支出嚟啊！即係呢個係半個加侖啊，賴啊！我心諗，哇！呢2桶嘢喺我身上切咗出嚟，原來咁不一樣嘅感覺啊！所以我哋呢一個產品天然嘅成分，OK，我哋有深海魚啦，仲有呢一個菇類啦，仲有就係 saffron，仲有人參啦。仲有就係你哋可以會記得講得出嗰個ingredients 嘅，因為你哋任何人講對於產品呢個一個成分你哋比我一般都會叻，尤其是阿 Vincent Young 都喺線上，係所以嗱呢一個產品我可以同你講就係我食過呢個減肥藥，好多牌子都食過，十幾20歲就開始食㗎啦。20幾歲嗰陣就梗係啦，開始要愛保持身材。人哋講點樣會減肥，我就去試。仲有就係再嚟30幾歲、40幾歲揾到錢啦，減肥藥就好似覺得嗰個已經係舊式啊，不如自己去簽睇公司啦。我簽過啦，乜嘢冷嘅cold wrap 啊！熱包、冷包、乜嘢包、乜嘢都已經試過晒。我可以同你講，呢支咁細支嘅嘢真係非常之厲害，呢個可以好轟動全世界，亦可以係印爆全球嘅革命性產品。所以淨係呢一支嘢啦，如果你倒喺手上，你再食咗，你再係單單淨係講呢一個，淨係簽單啦，簽到你手軟，真係我非常之有信心。我做開呢個行業有20幾年啦。未嚟馬來西亞，之前馬來西亞未嚟美國之前，我就已經接觸咗呢個行業。我未見過，我每次都有見到新產品出，不過呢一個真係好震撼，所以你哋一定要愛準備嗰個大浪嚟緊嗰個浪潮會嚟緊，所以你哋睇到㗎。好多雖然產品係2個星期推廣咗出嚟，不過已經有好多好多嘅見證，有啲人會係落咗呢個30幾磅啦，有一個暫時我聽到嘅係37磅、27磅、哇，22磅，我自己本人1磅都艱難落我今次有呢一個我自己宣告，我 declare。就係15磅響2個星期，所以嗰日我嘅產品係等緊要攞1支啦，我就減少即係一日1滴，其實就需要係一日2滴嘅。如果你一定兩滴㗎。其實呢個我都想點解啊？呢個係我早晨未食嘅，頭先我就喺你面前食咗先咯。就我今日晏晝都唔會食噶啦，到今晚即甚至乎食午餐都唔食噶啦，到今晚嘅晚餐。我就會食呀。咁一日兩滴我想同大家問下你嗰個狀況係點樣㗎？我個狀況我個感覺我可以同你講就係我係一個減肥藥嘅，即係食減肥藥專家，同埋去呢個減肥院簽睇公司嘅專家，我都俾咗好多錢㗎啦。我從來未試過一個感覺減呢個磅減得咁輕鬆。我當場即時係攞呢一個嗰日咧，我仲係食緊 pizza 啦。然之後我翻到嚟嘅第2日，我都仲係食一片 pizza 啦。然之後就我都仲係有出去食嘢嘅。所以我注意到當我出去食嘢練突出去2、3日嘅時候，我個磅停喺嗰度，停住嗰度佢唔會上去又唔會落，喺停住嗰度我就同我自己講，點解佢唔落咗嘅？又冇上喎，好可能我自己係有少少唔檢點係咩呢？我個心態就係我要愛忠告大家啦，因為你哋將會攞到呢個喺你手上。
我忠告大家就係、你如果有 GLB by three 啦，係咪？你係仲有嗰個思維就係我減緊肥，定係我而家要減磅？咁樣你就會係個磅數就更加快樂，因為如果你知道我要減磅，同埋而家我正在減緊磅呢，咁樣你就唔會話講我而家有 GLP，我而家食咯，定係我有 GLP，我繼續。嗰個心態就係你都可以減磅，你冇睇到咩？有啲人減2磅，同埋有啲人會減到7磅，就係咁嘅原因啦。你如果係繼續食，你都仲係減2磅啊？OK，呢個係自己去調劑一下啦嚇，我係咁嗯樣解釋俾你聽，所以你一定要我知道你係減緊磅，就會嗯，快啲。咁你食咗之後，譬如有冇胃口啊，其他嘢影響你有，嘅？仲係有胃口嘅，唔會話講完全唔想食嘢。不過係嗰個 food noise 係冇嘅，即係唔會話講睇到個雪櫃，你知㗎啦，我係響屋企嘅人會睇住個雪櫃個廚房㗎嘛，即係又冇去街，係咪先？係一個人啊，真係會揾嘢食㗎。不過係唔會諗到去揾嘢食，唔會嘅。亦係有時睇嗰啲 YouTube 嗰啲嘢食都唔會流口水，定係哇好想食嘅，唔會好肚餓。不過食飯嘅時候係應該食，所以我以前即係減肥嘅時候咧，食減肥丸咧，一係就完全口乾唔想食嘢，好中意食嘅嘢都唔食啊。不過就瘦開啦，個水分就冇咗，嗰啲肌肉都冇咗。不過呢一個 GLB by three 咧，就係我可以食。然之後我會減磅，不過我係感覺到我嘅身上嘅肌肉真係仲存在嘅，唔會話講 lift 咗落去嗰種。不過個磅嗯，數就冇咗嘅噃，所以嘅寸數呢，我唔會公佈先啊，我都會係同大家去講。好，當我去到呢一個14至15日呢，我就會同大家去結論呢一個15磅噶啦。所以呢個係非常之今日簽體公司一間簽體公司係幫我碌身嘅，喺馬來西亞幫我碌身，去都同我講去外賣呢個貨，你諗下，仲有尋晚半夜都係有人哋同我講你呢個 GLP3 呢個係 by 憑呢一個啦，你會好容易會 attract 到一啲人嚟問你去開場白。抑或係你去同人講呢件事都係容易得多嘅，明白。定係單單尋日兩個人都問我咗。仲有就係喺美國呢度嘅一個擺攤啦，擺攤我哋個個都擺過嘅嗰啲 event，即係租一個 event 擺攤。大多數我哋都會攞到一沓嗰啲name card 咧，就係去即係再跟進嘅 follow up。竟然佢哋可以簽到7張單。擺攤啊！我講呢7張單係點樣簽㗎？佢講呢7張單都係因為 GLP by three 簽到嘅，哇，厲害呀！所以就我哋最緊要就係要愛更加知道呢個產品，再嚟嘅時候準備嚟食呢個產品，再每個人都有 before and after，生意就做唔晒啦。仲有咩嘢要問冇關於一個GLP？我差唔多啦，我等產翻嚟試。係，我哋一陣間老所以聲。記得咧就係我俾大家嘅建議咧就係yes 係可以食嘢嘅，不過就嗯，如果哦，你係大大咁樣食咧，你嘅磅數都係會跌，不過就會跌嗰2、3磅咯。即係佢都建議一日係食2次，食2次。每次都係一個泵，即係一滴。係啊，阿 Doctor Dan 講就係如果你有即係晚宴啊，抑或係有食大嘅餐啊，咁樣你再滴多一滴咯。如果有加插有一個 high tea 啊，我哋馬來西亞香港有 high tea，咁樣你再加多一滴咯。OK，除咗冇影響個食慾之外，睡眠質素，冇影響，睡眠質素有冇影響？冇影響，睡眠質素更加好嘅睡眠。嗯仲有咧係咪？嗯，好開心，好 high 嘅同你講，咦，好我已經好開開心。心噶咯我唔喎。知道究竟我係瘦咗嗰種開心啦、自信啦，不過真係好開心嘅喎，又好有喜悅啦。
嗯，所以而好，家我唔需要再，雖然就係、你哋認識我嘅人呢，以前我係一做呢個行業嘅時候，十幾年前就好苗條嘅，OK，我自己都可以講就係着西裝都好靚嘅，我啲西裝已經着唔到咗啦。不過我今次之再出嚟嘅時候，馬來西亞呢，我會同大家講呢，我會着得翻晒我嘅以前嗰啲西裝啦，仲有就係我雖然係減咗嗰8磅9出嚟啦。不過我已經唔需要再嗰種嘅痛苦係咩呢？就係、出街之前嗰、個床呢，就有掟咗幾件衫喺度嘅，你哋都知㗎啦，即係着唔到着到唔靚咁樣，你就會掟落個床啊，就掟落個床啊，然之後揀到啱嗰件先出街嘅，所以我而家揀嘅衫上手啦。我就已經係著得到出街，所以呢個感覺已經係證明到啦，係咪？無論我個背脊啊，抑或係嗰啲讀數啊，嗰啲寸數啊，嗰個磅啊，已經係真係撇除咗嘅。記得 Kina 已經割咗2罐咁嘅奶出嚟啊！呢個係半個加侖啊，總之係8磅9啊，即係8磅7係2個加侖啊，我嗯計咗㗎，2個 gallon，OK，嗯，yes，所以就Vincent，我好多謝你今日嚟到線好，上啦，同我哋呢一個一個交流當代交流價值流呢一個工作室嚟同我哋分享呢個生意嘅價值啦，因為而家價值嚟講咧就係一個新嘅 currency。價，yes，值你俾到任何人價值咧，都係人哋會知道嘅，唔似以前咧就係淨係教團隊去揾人，其實揾人係好重要，不過你點樣都係一定要提供到呢個價值，價值先，互相去即係提供價值咯。互啊，相去對，睇到大家嘅價值，然之後我哋先正係可以即係一級一級一級慢慢咁樣去嗯，爬上去，唔係淨係自己爬上去，要帶埋我哋嘅團隊一齊爬上去。不過團隊當下一定要有自己嗰個心態，對嘅心態，做一個老闆嘅心態，係永不罷休嘅心態。遇到挫折唔係話講換嗰個 target，係一定要改自己嘅，即係更加多嘅內學心心態，習內心嘅心態更加多嘅實習更加多嘅訓練咁樣你就會射到呢個靶噶啦，射到呢個靶，唔係話講將呢個靶換咗更加大，定係另外一個靶，定係一個環境，唔係嘅，工作你都係一定要做嘅，係走唔甩嘅。呢個木人巷係一定要自己打出嚟嘅。所以我哋親愛嘅Three 嘅家人們，我哋今日嘅會議咧就到此節嚟到呢度啦，就嚟到尾聲，所以一定要相信自己啦，相信你自己嘅信念啦，仲有就係提供多啲價值俾人哋啦，仲要就係有呢一個膽量，同埋要愛成功，愛改變，愛幫人，呢個愛嘅心態，咁樣你就會一定做得到噶啦。所以就，yes，下個星期我再見大家啦。身邊有 Alright，咁樣聲，我哋要影個相影一張相。OK，你見到 Kina 咧就係影相噶啦。OK，係啊，知道影相，開到鏡頭影下相啦，嚟開個鏡頭，俾我個 three。OK，第二面嚟。我亦要愛好多謝幕後咧，今日係有 Percy 幫我哋嚟呢度嚟 support 我哋啦，所以呢個生意咧做一個團隊有力量嘅團隊就係互相俾力、互相愛護、互相包容，仲有就係大家一齊先正可以走到高峰。OK，，yes，高峰再見，拜拜拜。拜，Yes，3月見啊，Kina，3月啊，3月見。大會見，今日咧，人哋話我即係有伙伴問我咧，就 Kina 3月我要見到你15磅我講到3月唔止15磅噶啦，有20磅都得唔該晒 Vincent，唔該晒 Kina。加油加油，支 Thank 持，加油，you，Thank you，拜拜， Thank 拜 you 拜。Percy，Thank you everyone，Great，bye，拜 see 拜。you，拜拜，拜拜，Gina。bye。